咁去到其中一個佛陀嘅像面前嘅一個捐獻箱咧，咁啊 James 咧就喺佢嘅口袋裏邊咧就拎咗140蚊出嚟，咁咧就分別係一張嘅紅底啦，同埋兩張嘅20蚊紙。咁佢就話啦，幾日後咧我要搭車去東涌大嶼山，咁呢個巴士咧就係要40蚊。咁咧，當佢講完呢句說話嘅時候咧，咁望住佢一張100蚊紙，兩張20蚊紙，咁我就以為咧佢會將嗰40蚊放落去捐獻箱啦，咁啊留翻100蚊俾自己用。咁但係令到我最驚訝甚至乎感動嘅一刻咧，就係阿 James 咧最後佢講完就話：OK，I need $40 to travel to 東涌 by bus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將100蚊放咗落去個捐獻箱裏邊。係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意思我有40蚊能夠上翻山就已經足夠啦。哇！嗰一刻我真係完全臣服於佢嘅呢個舉動。